哦，嗱呢度就係養中街啦，我哋終於嚟到啦。不過天恩馬行就真係揾唔到㗎啦嚇。嗱呢度就係養中匯過翻出去，呢度就係養中街啦，係咪好熟悉咧？養中街。通常我嚟呢度咧就有兩個選擇嘅，通常都係肉片或者牛肉居多。咁個女揀咗牛肉，我係食肉片。其實有時候肉片仲好食。當你啲湯滗咗落去之後咧，等幾分鐘我已經等咗幾分鐘啦。跟住咧，你就可以開始刮啦。咁如果技術好嘅咧，浸得夠耐嘅咧，其實真係可以全部刮晒出嚟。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今日咧係星期五，咁咧我哋一家三口又出嚟食嘢。哇！呢度超級熱鬧，我所在位置就係北京南路。哇！大家睇下係咪好熱鬧咧？成條北京路咧以呢度作為開始嘅啊，前面北京南啦。喂，呢邊咧仲整緊啊，圍蔽住水馬。但係呢邊已經變到遊到咁交關啦喎。咁今晚咧我就諗住啊，同個老婆同個女啊去食煲仔飯。咁啊上次話説啱啱解封之後，我哋咪去過一次嘅，冇開啊，好遺憾地冇開。咁啊去萬福路萬興食煲仔飯，但係而家呢個鐘數先5點鬆啲，咁啊未免早咗啲啦。我哋帶個老婆去我細個住過嗰度行下啦，不如。面前呢度咧就係叫做養中匯，以前依家咧就叫天河城。咁既然講得養中匯啊，喺廣州曾經住過嘅觀眾可能又會記得一個名啦，就叫做養中街。咁啊，我細個咧就住喺養中街㗎啦。咁咧時至今日咧，我細個住嘅地方咧就已經變成咁樣樣啦嚇，變成一個超級大商場。養中街就天馬行喺前邊，往左轉。我哋要食個煲仔飯呢，好近嘅，就係斜對面。我哋先入去睇睇先啊！哇！你哋呢度地鐵站好方便啊！嗱，北京路站一出嚟咧就唔係北京路咩西湖路啊嗰站，就係北京南同埋萬福路呢邊嘅。話説咧喺入口呢度啊，仲有呢個壁畫嚇，譬如話有掂過碌蔗啦，食過翻尋味啦，咁啊再嚟人力黃包車啦，挽面啦，挽面即係剃面毛啦嚇，咁啊東山少爺就西關小姐，靚爆鏡咯，仲有食咩啊幾搞笑，仲有呢度有隻狗仔添，同埋辦證黑章。咁啱先我所講嘅養中街咧就喺呢度入去，而家已經面目全非㗎啦。咁咧喺呢度呢個位置有棟樓咧，就係以前嘅應該叫麗都吧，希望我冇認錯啦。咁啊佢早前咧疫情之前啊，曾經就全個外牆包住翻新過嘅，咁啊時至今日就已經整好咗。咁至於面前呢度最勁嘅就係啱先所講嘅養中匯，又或者叫粵海天河城啦。咁話説係咁嘅，以前嘅養中街咧就係有好多衣物嘅批發。之前幾集咪同大家去過13行嘅，咪有好多衣服嘅批發嘅。當時我亦都講過啊嚇，廣州服裝批發就由來已久。咁我細個咧就應該係6歲之前喺度住嘅。咁啊嗰陣咧已經係非常之熱鬧㗎啦。我仲非常之記得咧，我開始有記憶嘅時候咧，我媽就抱住我嚟到呢度去同嗰啲阿姨啊吹水啊剩啊嗰啲嘅，我哋行下呢度啊。嗱，你睇下呢度啲建築物幾交關係嘛？我哋而家所在位置咧叫做東橫街啊。咁我曾經係揾過一啲資料，但係真係實在揾唔到啦，即係甚至乎喺邊個位置更加揾唔到啦。咁啊話説係咁嘅，曾經有一位台山人曾經喺呢度建立過間大學嘅，係大學啊。咁啊當然啦，嗰陣可能已經係啱啱民國年間，咁啊時至今日梗係已經唔見咗啦。咁咧喺越秀區咧，亦都有呢種為數不多嘅洋房啊，剩啊咁啊。再嚟呢度呢個勁啦，應該係教堂後門嚟嘅，呢個應該係。咁啊再嚟教堂斜對面呢間屋又好有味道喎，係嘛？跟住仲有隻貓添啊，嗰啲毛色啊，好得人驚啊！咁至於我哋面前呢度咧，嗱就係啱先所講教堂嘅後邊。咁至於呢條路一出翻去咧，就係萬福路啦。萬福路嗰個叫咩教堂？嗱，算我孤陋寡聞，真係唔記得啦。我梗係知基督教乜乜堂咁噶嘛，萬福堂啊，我長噏個就唔知係咪啊。
咁啊，再嚟有東環街就有西環街，我哋嘅所在位置係東環街啦。我以前咧讀初中嘅時候咧，都有不少同學喺西環街住，不過西環街已經拆到面目全非，咁東環街仲還好啲。嗱，東環街裏邊咧亦都有好多好多呢啲咁樣嘅歷史建築啊，呢啲叫做民國風格嘅洋樓啊，而且幾高啊，3層樓高啊，係嘛？咁啊，再喺呢度一轉左咧就叫做青雲直街，咁啊亦都係啱先所講嗰種萬福路青雲里啊，就係呢種橫街窄巷，咁啊地下咧就係青石磚。以越秀區嚟講咧，好似咁樣嘅青石磚路咧就並不太多嘅。不過咧，我細個就住天馬巷啦。其實我真係入嚟揾過啦，都真係揾唔到嘅。我唔知會唔會今日同個老婆嚟有機會揾到咧？應該好難嗱。仲有呢種平房2層樓高啊，上邊係瓦片嚟啊嚇，下邊就住人啊，好交關啊！呢度啲屋，我記得當時咧住喺呢度嘅時候咧係租嘅，梗係租㗎啦嚇。咁嗰陣咧我記得係叫華僑房啊。好，咁啊輕輕行過㗎啦。我哋而家咧就出翻去食飯。咁啊我哋會食煲仔飯嘅。講下呢個煲仔飯，其實我已經講過好多次啦。喺我心目中真係算得上數一數二㗎啦。萬興煲仔飯，又唔好講到話第一，或者咁講啦。通常咧我哋食嘢，佢會分幾個級別嘅，叫做第一梯隊裏面排得比較前。就係咁啦，咁就喺萬福路嘅。咁啊，我仲記得咧，以前啱啱去食嘅時候咧，就好細嘅個餐廳，及後就變到好大。養中街啊！嗱呢度就係養中街啦，我哋終於嚟到啦。不過天馬巷就真係揾唔到㗎啦嚇。嗱呢度就係養中匯過翻出去，呢度就係養中街啦，係咪好熟悉咧？養中街。然之後咧喺呢度一牆之隔咧就係春之花啦。呢度一行翻出嚟咧就係文德西路應該係西路啊嚇。哇！春之花有一次直播都同大家入過去，不過今日唔去啦嚇。我哋揸緊時間，快啲去食煲仔飯。係啊，食煲仔飯嗰檔嘢咧好爆棚啊！咁啊面積大咗，但係唔知道依家會唔會有好多人嚟食嘢，咁啊早啲過去揾。附近咧嗰啲有歷史嘅建築物特別多，左邊咧就係志美齋。你睇上邊呢間屋係咪隔離拍電影都得啊？你拆咗啲冷氣機咧，你話40年代都有人信啊！咁啊不單如此喎，隔離睇下呢個畫廊上邊嗰間屋嗰個頂似唔似係嗰陣叫咩話？民國啊，民國再之前清朝嗰啲屋嚟啊，係啊，真係交關。好，咁我哋終於嚟到萬福路，有開係好正常嘅咋嚇。萬興煲仔飯，睇下熱鬧翻晒喎，係嘛？呢度我仲好記得㗎嚇，呢間屋。咁咧睇上去都多人，但係應該有位，因為呢個鐘數實在真係有點而早，話要坐到出門口添。話咁快咧，我哋嘅嘢食就送咗上嚟啦。咁咧，我哋叫咗3煲飯，再2個湯嚟緊嘅。先講下啲飯，我哋使咗幾多錢先啦。首先咧，呢個咧就牛肉飯，就加蛋牛肉飯咧，原先嘅飯咧就係23蚊咁啊，加蛋咧係加2蚊嘅。呢個蛋咧就要趁佢熱篤穿就好似炒飯咁嘅。咁當然啦，有啲人咧佢係怕啲飯會笪住啊，所以就唔加蛋。但係我自己就非常喜歡嘅。咁加咗蛋咧，你要喺呢個時候趁住佢即刻整好佢翻熱佢，等佢唔好笪住。嚟老婆搞緊呢個咧係我揀嘅最平嘅肉片飯，佢啲肉片都幾好㗎，佢唔係嗰種話醃到好犀利嗰種肉片啊。哇！好鬼熱啊個筋，咁啊再嚟就到呢個老婆揀嘅黃鱔煲仔飯啦。呢個就最貴嘅27蚊，就乜都唔加，齋黃鱔。哇！好熱啊個筋。咁然之後湯未到，湯要等等。咁嚟呢度食飯咧，我咧就有個愛好嘅，就係一定要加湯啦。因為咧佢係要啱啱好翻啊，我老婆。佢咧就話一定要補充下體力，所以咧就要食黃鱔我覺得係有道理嘅。
咁同埋仲有個好奇怪嘅地方咧，就係我自己嘅習慣嘅嚇。我食煲仔飯咧，我係中意咁樣嘅嚇，即係你要攪開佢個固之然㗎啦。但係咧黐少少底唔得。點解咧？因為咧我哋係會有湯㗎嘛，係咪？你要唔要黃鱔啊？咪再嚟睇下個女啊，整件牛肉先啦。我哋食飯都係咁啊，未食之前咧，會大家互相攞下對方啲嘢食嘅啊。我攞佢個牛肉肉片要唔要啊？整件肉片啦。黃鱔要唔要啊？要一嚿咧。話不到啲肉片我就嚟冇啦。我個女又唔中意食黃鱔啊，係嘛？咁喺呢個時候咧，我拍特寫就拍完啦。咁我咧就要將啲飯攪開佢，等到佢唔好話搭住咁樣樣啊，因為乾身先至好食噶嘛，係嘛？飯啊咁熱啊，你係要不停去攪佢，因為呢個時候咧都仲有少少濕身嘅。湯都嚟啦，再嚟嗱就係我哋2碗湯啦。呢個湯咧就豬紅湯，6蚊雞咁大把咋嚇。再嚟隔離呢個就豬潤湯，枸杞豬潤湯啊！仲有豆腐，我好中意佢哋呢度啲豆腐啊，好鬼和味啊嚇！攞啲碗仔啊！嗱，跟住呢個時候咧，我就搞得七七八八啦，就開始食飯。我唔好睇佢個賣相咁樣，其實啊，嗰個飯粒咧好好味啊，好過癮啊！因為咧，除咗米粒之外咧，佢哋嗰個煲仔飯啊，仲係會有一陣燒燶咗嘅香味啊！當你咧一吹落去啲飯嗰度，係嘛？你吹咗先食得噶嘛？嗰啲燒燶咗嗰啲味咧，就會進入你個鼻腔裏邊嗰度。而且當你食落口之後咧，佢嗰種燶燶地嗰種飯焦味啊，與眾不同啊！真係唔同啊！再嚟講下啲肉片啊！啱先咧我咪講過咧，佢唔係嗰種肉片啊，唔係嗰種市場醃到打咗好多粉嗰種咧，佢係呢種肉片嚟嘅，係啊，係嘛？通常我嚟呢度咧就有2個選擇嘅，通常都係肉片或者牛肉居多。咁個女揀咗牛肉，我係食肉片。其實有時候肉片仲好食。因為黃片好食。咁有時候咧我就會咁樣做嘅，我會叫佢留低個蓋俾我嘅。咁今日咧太急啊冇嘅，將啲菜放去個蓋嗰度，就唔好擺喺飯面。咁樣咧叫起身咧，即係啱先炒散啲飯嘅時候咧，就更過癮。咁如果真係好怕話嗰啲飯好搭住嘅，其實咧你係真係唔應該加蛋嘅。不過我自己 OK， 同埋都係嗰句，大家唔好睇見啲飯咁樣咧，其實真係好乾爽嘅。係嗰種飯焦嘅香味，老實講喺廣州城真係未食得到，而且咧仲有個事情係咁啊。通常人咧係會覺得以前啲嘢好食㗎我回想翻我由細到大食咁多個煲仔飯，真係只有呢度有呢種感覺嘅啫。接落嚟試下個黃鱔啦，個老婆講過佢呢種黃鱔咧一段鱔可以帶骨嘅。我第一次食佢哋嘅黃鱔食起身咧冇薑嘅味，但係一啲都唔會腥切到一段嘅。咁然之後咧帶骨嘅中間肉唔係爽口嗰種嘅。其實有時候食黃鱔我好怕好爽嗰種嘅，即係又唔可以講叫做梅嘅，即係軟嗰種嘅。爽口咧係會食起身好似啲鰻魚咁嘅。跟住再試下件牛肉呢種就應該係肉片嚟㗎啦，即係醃過嗰種嘅。咁咧我最中意咁樣食嘅嚇。首先咧，你將啲飯擺喺度，有少少煙燻嘅味燶咗嘅味，再擺件牛喺度。咁咧，如果你有加蛋咧，嚟到大概呢個階段咧，其實啲蛋就已經係差唔多凝固咗嘅呢種狀態啦。嗰啲蛋咧凝固咗，好似已經唔見咗。咁當然其實好大部分係俾佢食咗啦你就要好耐心咁等佢凝固咗之後慢慢食，食落口咧就唔會覺得話搭住㗎啦。佢哋咧唔係話靠落好多油喺個煲邊呢度唔係嘅，靠落好多油去整到佢好快熟嘅，唔係嘅而係咧真係靠煲嘅熱力。佢哋嗰啲煲咧擺喺個爐頭嗰度咧熱住好耐，
咁樣做有個好處咧，就係、香啦啲飯啊，米香啦。咁但係有個問題咧，就確實真係好容易黐底，你冇辦法成件煎起，所以咧一定要配碗湯。嗱，食到呢個狀態咧，嗰啲飯身咧係咪變到乾晒啊？係嘛？咁啊，嗰啲香味仲喺度喎，最正就係呢個狀態啦。咁然之後咧，嗱個女啊已經識啦，佢咧係一路食一路飲湯嘅。呢啲湯咧你唔會喺食飯嘅時候飲晒啊嘛，最尾將飲剩嘅湯倒落呢個煲底，哇一齊撈住食，過癮啊！每一羹咧都有嗰種焦香味，飯焦嘅香味啊！嗱，我啊分配咗個細碗仔，咁佢哋呢度咧有提供細碗仔，好方便嘅。夾片豬紅，跟住咧飲啖湯，然之後咧再食啖飯，因為咧佢個煲夠熱啊，佢呢種係瓦煲啊，唔同話我哋有時去順德食嗰啲，佢係好大嘅嗰種煲，咁咧呢種保溫自然都有佢好處，但係咧呢種就真係香好多嘅。個老婆最中意黃鱔啦，我始終真係食咁耐，都係最中意肉片啊！最中意咩？最中意肉片，我都係。嗰啲肉片係嗰啲冇乜點醃過。同埋仲有咧，大家唔知留唔留意到啊？佢哋咧係用菜心嘅，唔係用生菜。我記得以前曾經有一段時間用過西洋菜嘅，咁啊睇天氣而定啦嚇。佢嗰種菜咧，佢唔會話你一路食咧一路出水，搞到啲飯咧濕鬼掹掹，佢就唔會嘅。好嗱，所有飯咧食到呢個階段咧，就進入最後一個亦都係最精彩嘅階段啦。就係咁樣樣啊！攞碗湯埋嚟，一定要有豆腐嘅。咁咧，畢啲湯落去咧。如果我自己個人食咧，就成碗湯倒晒落去嘅。因為咧，你喺食飯嘅過程中啊，可能都會飲咗少少湯啊嘛，係咪？畢落去先。咁咧嚴格嚟講，你又唔使畢晒嘅，因為佢哋都仲要飲啊嘛。畢少少，有少少浸住。咁最好咧可以浸過上邊個面。但係咧，呢個煲仔飯啊，好食就還好食，但係熱天咧，你哋真係要小心啦。通常我嚟呢度食咧，都係就係起碼10月份之後先至夠膽嚟嘅。熱天咧就真係都幾攞命嘅嚇。佢哋呢度冷氣有空調，肯定有嘅。咁但係冇辦法嘅。咁而且咧今日嘅氣温啊，其實都已經高咗好多。而家唔知18定22度嘅，衫都唔使着咁多嘅。當你啲湯畢咗落去之後咧，等幾分鐘啊！我已經等咗幾分鐘啦。跟住咧，你就可以開始刮啦。咁如果技術好嘅咧，浸得夠耐嘅咧，其實真係可以全部刮晒出嚟嘅。咁你又可以我一路食一路刮。佢嗰啲飯焦咧唔算太難刮嘅，你試下啲豬膶咧。咁因為個煲仔飯啲飯咧係有嗰種燶燶地嗰種焦香味㗎嘛，再加埋啲豬膶，哇！嗰陣味真係過癮到啊！不單如此喎，仲有枸杞嘅。咁然之後咧，唔好見到個賣相咁衰啊！你又揀到可能會揀到啲飯嘅。仲有個豬膶啊，亂到不得之了。喺度醃開咗啲飯啦，係咪？啲飯嚟到呢個階段咧，已經好容易醃開嘅啦，係咪？呢度仲爭少少啊！到後邊真係好容易醃開啊！一路醃開嘅過程中咧，有一種好香嗰種飯焦嘅燶味。咁然之後咧，一揼起嗰啲飯焦就喺晒呢度，脆卜卜嘅。然之後整件豆腐，整件豬膶，真係一流。咁喺呢個時候咧，呢啖湯咧就變咗另外一種風味嘅。哇！嗰啲苦味咧係有幾種層次嘅，枸杞葉啦、飯焦嘅苦啦，仲有少少豬膶嗰種苦啦，好過癮。好啦，我哋又食飽飽啦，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一如以往咁穩陣嚇，一如以往咁好食，係真係好值得嚟一次嘅。買嘢飲啊！個女咧仲要話唔夠喉，仲要買嘢飲添。咁再嚟啊！個老婆啊，咁每一次咧，我哋星期六晚啊出去食飯咧，
都係佢叫住話夠啦唔好叫啦。咁今日咧原先我係諗住叫2煲就2個湯嘅，梗唔得啦，梗要3煲啦，全部清晒，而且咧睇見佢好滿足啊，係嘛？講明咧佢已經好翻嘅，佢啊仲可以買汽水飲添，佢係一個好抗拒飲汽水嘅人嚟嘅，佢都要買汽水飲，就講明咧佢食慾係好夠嘅啦。咁我哋就會沿住呢條路一路往越秀南嗰個方向行，就轉過去三角市。咁嗰度咧就有幾檔食糖水又平又靚，去睇下仲有冇胃口去食。咁因為咧通常我哋嚟呢度咧，佢係好近北京路嘅。咁如果你係遊客，其實過嚟都好方便。啱先我哋坐低嘅時候咧，一開始嗰度咧得一張台係有人嘅。咁及後咧，哇！突然間又坐滿晒喎，咁突然間又佢哋又食飽，因為我哋要拍攝。就梗係慢啲嘅。經過不遠咧，我哋又嚟到呢個廣州其中一個批發帽嘅地方啦。咁啊，之前幾集咧咪同大家講過話，廣州好多批發嘅地方啊，批發呢樣批發嗰樣啊。呢條街咧就賣帽。喂，大佬嚟到呢個鐘數6點差唔多半啦嚇，仲開齊燈啊嚇。咁啊，對面亦是如此，對面都係賣帽嘅，賣啲毛冷嘅製品啊，帽啊，冷帽啊，各種咁啊，嚟到而家呢個時段咧，就人哋嗰個貨出齊啦。呢啲咧就係貨板嚟嘅，好平都有啊，有啲5蚊啊、10蚊啊、15蚊兩頂啊，係真嘅，而且質量一啲都唔差嘅。咁啊，佢哋以前咧就好似13行咁批發嘅，咁時至今日咧就已經變咗賣貨板啦。嗱，竟然佢仲發現賣翻頂帽添啊嚇！唔使啦，得啦。舊年應該喺度買手襪，不過舊年嗰陣係好鬼凍嘅。嗱，好似呢啲款咁啊嚇，我戴好唔好睇咧？似唔似一個法國藝術家？得唔得？法國嗰啲藝術家都係咁嘅，係嘛？有粉紅色嘅即係女裝。唉，係喎嚇。話咁快咧，我哋又嚟到越秀南路。咁越秀南路萬福路有好多嘢食嘅。咁啊，萬福路咧就大多數都係坐喺度嗰啲餐廳啊，咁點菜。咁啊，萬福越秀南路咧就好多咧，都係嗰種小食店。啱先我哋見到一個桂林米粉檔，亦都如此啦。嗰間咧雖然食桂林米粉，但係做咗好多年㗎啦。咁啊，斜對面仲有個東北餃子坊嘅嚇，呢啲都係外來嘢食啊，外省嘢食梗係唔中意啊。呢間咧就出名啦就係風味館啦，你睇下呢個。不過咧就即係我自己口味問題啊，真係完全我自己口味問題嘅。我麻麻完全係自己口味問題，人哋好唔好？嗱，你睇下咁多人就知㗎啦，肯定好啊，好啊呢個。不過我唔中意食牛，成日嚟呢度食牛三星，佢啲牛三星係做得好好嘅，呢個係真。咁但係咧就因為牛三星咧，就我心目中分咗幾派嘅。我最中意食嗰啲肉腸味濃少少嘅。即係譬如話絲書路嗰度嗰啲啊，咁佢就唔係嘅，冇辦法啦嚇，各人口味。再嚟隔離呢個彩東又係銀絲細麵嗰啲嘅知道交關啦，你阿叔食得幾開心。咁啊再嚟對面咧，亦都係非常之知名嘅一個沖涼嘅地方啦嚇。不過唔知而家仲有冇嘉年華啊？上邊連嗰啲彩虹燈都關鬼埋嘅。好嗱，嗰兩個人咧捉我嚟到東華西路，咁原來做乜嘢咧？佢哋話仲要食糖水。咁如果大家有留意我嘅影片都知道啦。今朝早我就直播完咧，我就係食咗碗螺絲粉，我而家飽到非常。啱先咧，我咪仲話叫2個煲仔飯夠。啱先我老婆喺鏡頭以外一路呆2個煲仔飯邊夠3個人食嘅？然之後咧，啱先我哋仲買咗啲汽水，成支飲晒佢，真係誇張。咁我哋咧就打算去前邊有2間糖水鋪，唔知有冇開門，去到再講。咁如果真係冇咧，三角市場裏邊好似都有嘅，都係嗰句啦，去到再講。嗱，而家呢個鐘數咧，見到個天咁啱，其實就唔係好夜嘅啫嚇。而家係6點9個字啊，咁已經塞車啦。咁再嚟呢度咧係有個核酸檢測點嘅，之前咪喺對面嚟過一次嘅。咁後尾啦，我有親戚朋友證實過，呢度係正常可以運作到嘅。咁要付費，好似係13個半。
有時候咧，如果我哋要出去，譬如話去澳門咁先算啦，舉個例子，咁事實上係要驗咗一次，咁直接喺個 app 裏邊咧，你就可以揾得到嗰個碼，佢就可以對接到嘅，咁啊申請就可以過澳門㗎。咁啊至於我哋國內就梗係咁啦嚇。至於澳門居民係咪嚟到廣州之後，我要翻澳門啦，係咪又要咁樣驗咧？咁我不得而知嚇。但係如果係要有咧，呢度就有一個。哇！夜晚嘅三角市原來係咁嘅喎，都幾熱鬧喎，不過都唔算好夜啊。而家先至都未夠7點嚇。好，我哋又嚟到準備食糖水啦。呢度經濟啊，首先咧杏仁糊細份就8碗，個8蚊啊。老婆就話想揀飯，咁咧就我就諗住嗱，仲有呢個喎，任選2份10蚊喎嚇。有啲咩好咧？有啲椰奶涼粉、椰奶西米，決定咗啦。我哋嘅嘢食又到咗啦。首先咧，呢個係我點嘅，呢個係牛奶木瓜啊，夠晒潤啦。咁啊呢個咧，呢個8蚊雞，呢個係8蚊雞，我淨係記得係杏仁糊。哇，夠麵喎！哇，呢幾面好綿好滑喎。我再嚟咧，個女嘅呢個凍嘅，咁啊幾多錢我真係唔係好記得。總之呢度加埋咧就26蚊，呢個8蚊。咁啊應該你嗰個8蚊喎，咁我呢個最貴啊，你嗰個10蚊，係啦。咁咧呢啲就唔好撈啦，自己食自己嗰啲就係啦，係嘛？呢間鋪頭咧，東華西呢度咧有幾間食糖水嘅鋪頭幾好嘅。通常咧我哋係咁嘅。如果遊客嚟到廣州想食糖水，通常咧就會去翻嗰邊嘅啊。邊間就唔好講啦啊。咁但係大家一路有留意我嘅影片都知啊。但係如果你話講到真係要地道嘅，呢度有2間，呢度一間，隔離阿婆嗰間。但阿婆咧有時候就即係年紀始終都太大啦，冇話日日坐陣噶嘛，係咪先？咁同埋咧就加咗價，但係加價都好正常嘅，又好似係10蚊依家。咁啊呢度咧就款式多啲啊。咁啊嚟到之後咧，每一次我哋嚟到呢度咧都係有選擇困難症嘅，諗好耐先食得到咩嘅，係嘛？嗱啊，個糖水都2頁紙啊！呢度嘅桂花甜品，我唔記得好似係咪仲有間分店嘅，不過嗰啲唔好講啊！你係咪有選擇困難症咧？尤其咧今日熱翻咁多咧，其實就算飲凍嘅咧，好似個女咁咧，我哋都冇喝止佢。飯後甜品。哇！今日真係滿足。哇！夠晒潤啦！成煲仔飯。再整埋個木瓜，唉。原來咁夾嘅喎，牛奶同木瓜嚇，但係我男人飲得牛奶木瓜嘅。豐胸啊！你啱啊，豐胸。金魚水咁啊，跟住。牛奶木瓜唔係豐胸。啲人係咁噏嘅啫，多餘啊，我覺得冇咩根據。咁梗係啦，唔係嗰個韓國佬唔使咁多生意做啊，咁係咪？如果係得嘅，嗬。清潤啊，睇真嘅。好潤啊！哇！廣州人都係要飲翻啲糖水先得㗎嚇。我慢慢嘆，然之後可能再入去三角市買幾個水果咁啊，翻屋企㗎啦嚇。嗱呢個咧就真係又翻轉頭講下啦。你估奶精？佢嗰啲亞奶咧就真係奶嚟嘅啊，就唔係奶精。咁當然啦，你加熱過之後咧，個木瓜確實真係冇話你新鮮雪櫃攞出嚟切咁嗰種咁清甜，呢個係事實啊。但係嗰種奶味真係爽啊！試下呢個。嗱呢個真係就係老婆嘅杏仁糊啦。飲咗冇益嘅。哇！好熱啊！係呢度傳統嘅糖水先至入。唔算太甜，佢呢個杏仁糊就好香嘅杏仁味。話咁快咧，我哋又嚟到最後一個環節，就嚟三角市場買水果，又或者叫永盛市場，又或者叫做東昌南市場，啲人呢度好多名嘅嚇，都唔理嘅，大家知道就得㗎啦。咁啊呢度水果就特別多，而家呢個鐘數咧啱過7點啫，唔好以為好晏嚇。今日係星期5啊！我啲生蠔4蚊隻喎嚇，7蚊隻啊嗰種喎。咁嗱，好老實講啊，你話同往時啊叫天光啊，又或者晏晝4點幾5點鐘嚟啊，咁梗係冇咁熱鬧㗎啦，好多老細都賣晒啦，咁咪準備收工咯嚇。然之後咧呢邊就開始又有呢啲賀年嘅嘢食啊，炸彈散都有喎。
呢啲食咗夠熱氣啊，好啊！嗱，又有柑啦、桔啦，都係嗰句啦，又講過好多次啊。冬天就多桔食，咁啊冬天咧，因為通常你夏天好少食咁多濕熱㗎，係啊。咁啊冬天就冇乜所謂，而家咁乾燥，確實喎嚟到呢個鐘數咧，永盛華庭門口咧，真係冇乜人嘞喎。如果換隻朝頭早啊，呢度熱鬧啊，係啊，好多人都買齊餸啦，唉！自由街都唔見啲朝頭早咧，咪經過呢度嗰啲阿姨啊，啱啱開放翻堂食啊，好似咪喺度食腸粉啦，幾鬼開心啊食得！呢邊咧就變成賣紅底嘅地方啦。你知唔知咧過年要着紅底褲啊？要唔要買條紅底俾你啊？旺旺佢啊嘛！咁我哋繼續行啊，阿嫲石磨拉腸門口都多人喎，跟住金瓶美食就少啲。原先咧我哋係諗住嚟呢度食個芝麻糊，但係又驚會唔會冇芝麻糊咧，所以先去咗嗰度嘅啫。所以咧呢度附近啊好多糖水鋪就咁解啦。大家仲記唔記得以前啊咪有間叫做湯圓王嘅咧喺呢度啊？所以咧有傳承係啱嘅，不過執鬼咗啦，湯圓王已經係執咗啦。咁佢哋咧就喺度揀緊砂糖桔，咁啊我哋買埋砂糖桔啊，買啲水果就翻屋企。砂糖桔好啊，呢個食10蚊3斤。嗰陣咧我中招嗰陣咧，真係乜鬼都食唔落啊！就係靠食砂糖桔啊！個老婆買咗好大袋砂糖桔，咁我咧就呢一個跟住食下聞下啲味，聞到味喎，咁啊好舒服嘅，因為嗰陣唔食得鹹味啊，甜味就可以嘅。我哋又買咗啲袋啦，10蚊3斤。個老婆猛咁喺度讚自己啊！佢話咧好手勢，一攞起就3斤。個老細咧就攞咗2隻出嚟，啱啱好啊！係啊，大概係咁上下就知㗎啦。咁嚟到呢個鐘數咧，嗰啲擺街鋪頭咧，全部冇晒咯喎！你睇下裏邊擺住啲乜嘢？垃圾嚟嘅，執晒啦嚇！嗰陣啊排隊排到出去，差唔多去到對面咁滯啊！依家冇人啊！好，咁我哋又完成咗愉快嘅一個晚上，食咗一個咁靚嘅煲仔飯。通常都係嗰句啦，呢種煲仔飯咧，熱天係唔敢掂嘅。掂完之後咧，你係成身汗，仲要話行住翻屋企係不可能嘅。嚟到呢啲天氣就啱啱好噶啦。呢天氣仲有咩好嘢食咧？羊肉煲啦，梗係嘛？咁啊，或者過幾日啦，等遲幾日天氣又涼翻啲，咁啊同個老婆去龍津路啊，又或者百家熟食嗰啲，整翻餐羊肉煲啦喂！好，咁啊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我哋咧行到嚟呢度，叫晒號咁嘅喎，要排隊嘅喎，食牛肉火鍋喎，幾交關啊嚇！不過即使咧隔離嘅常來小聚團都唔理招，雖然門口冇人排隊，都係坐滿嘅。咁但係偏偏咧，再行前少少湯圓王咧，就好似執咗啦，係咪咧？我哋過去證實下嚇。好，咁啊繼續往前行，呢度咧就梗係最出名就梗係明記啦嗱已經證實咗啦呢個湯圓王咧就真係執咗啦，原先咪就喺呢個位置咯，仲有芝麻糊個麻糊2個字仲喺度添，冇埋不過至於樓上咧呢個食壽司嘅就做好生意添開條燈咁樣湯圓王執咗。